係啦。咁首先我哋預備2塊葉嘅，係啦。咁大塊啲會比較好啲嘅，因為如果大塊啲嘅話咧，就會容易掌握啲，係啦。咁個包嘅種亦都會大隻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包迷你種嘅話咧，就手勢就要比較純熟同埋精細少少啦。咁呢邊咧就係葉嘅頭同葉嘅尾啦。咁我哋咧就喺葉嘅尾嗰邊咧數過嚟，大約1/3左右咧。咁我哋就揾隻手捉住佢嘅上面，係啦。咁手指公咧就頂住塊葉嘅正中間左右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向下屈嘅時候咧，就會出咗一個小漏斗嘅形狀噶啦。咁下低多餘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揾隻手指稱翻起佢，係啦，可以接翻入嚟，跟住咧就會出咗一個漏斗嘅形狀。咁如果接得比較靚啲嘅話咧，咁就葉頭同葉尾咧就會喺入邊嘅，係啦，就唔係叉出嚟嘅，係啦。當整好咗呢個漏斗嘅形狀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料擺落去呢一個漏斗入邊嘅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擺1湯匙嘅糯米先，係啦，擺咗落去之後咧，稍稍壓實佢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餡就擺埋入去啦。啲餡擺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再揾翻啲生糯米冚翻埋佢。咁冚埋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冚得太滿啦，因為太滿嘅話咧就會好難包，同埋煮嘅時候咧會脹起嘅，咁就可能會爆啦。係啦，如果你綁得唔實咧，佢就會爆啦。咁我哋大約包佢8分滿左右就可以噶啦。係啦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壓實佢少少啦，咁亦都會易包少少嘅，係啦。當你擺好咗之後咧，然後咧我哋隻手指咧就可以咁樣揸住，係啦，食指同埋拇指夾住左右兩邊，係啦。咁啲飯咧就實少少咧，就會比較易包啲嘅。咁兩隻手指咧，亦都唔使夾得好緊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啲飯咧就會俾佢夾晒喺中間嘅啦，同埋夾散晒嘅啦。咁我哋當擺好呢個手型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用右手將呢邊嘅葉咧就反過嚟冚住佢。冚住咗之後咧，咁左右兩邊有啲多餘嘅葉咧，我哋就向下屈咧。就接埋咗佢啦。接埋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再將上面嘅葉夾實，又向側根夾翻埋嚟，咁就已經係一個種噶啦。咁我哋咧之後咧，再用草繩係啦，紮翻好佢。咁我哋紮實少少啦。咁就等佢唔會煮嘅時候散咗嘅，係啦。